好早晨，大家好，我係阿力斯，歡迎嚟到深夜電台。咁我哋呢嚟緊禮拜六呢，就喺沙田嗰度派嘅，唔係 sorry 禮拜日。咁我禮拜日呢喺沙田嗰度派一啲經書嘅。咁但係沙田呢喺邊個位呢？就未揾到，應該就喺地鐵站附近啦，或者係一啲比較人多少少嘅地方。咁我哋都係試下地方嘅啫。咁啊睇下邊個地方就稍為比較好啲啦。咁我哋就去嗰度派咁樣。咁啊今日講呢單嘢呢，叫做7月呢。其實大家都應該對於嗰件事呢，不論係有希望又好啦，冇希望又好啦，其實都應該差唔多去得個叫做死心嘅階段。咁點解7月喺個死心嘅階段呢？因為而家呢，仲算係6月頭，即係未到6月15號噶嘛。咁今日都係6月11號啫，咁都係算係一個月嘅1/3。咁所以其實睇埋剩低嗰2個星期呢，大概就會知道7月係咩狀況噶啦。咁如果呢個咁樣嘅情況繼續落去嘅話呢，咁以下嘅事情應該呢就會發生嘅。咁但係發生嘅當中呢，有好多人會係頂唔住，有啲人呢會係可以置身度外，因為佢哋冇參與其中噶嘛咁樣。咁我哋未講之前就整個6月嘅小廣告先啦。早晨，我係阿力斯，歡迎嚟到深夜電台。咁啊，趁今日放假呢，錄一個6月嘅小廣告先。咁我哋嚟緊7月呢係會印10萬張嘅地藏卡嘅。咁如果呢係想幫忙助印嘅朋友呢，咁啊可以 WhatsApp 我哋啦，61774780，61774780。咁另外啦，我哋而家咧就幫大家燒衣包，咁啊燒俾十方眾生冤親債主你嘅祖先同埋英靈，或者咧大家可以代添香油，咁我哋都可以代勞嘅。咁我哋而家咧有2套實收啦，咁啊包括係地藏實收同埋觀音實收，咁但係咧都係得翻好少量啦，咁啊送完即止。咁我哋有一個嚟自台南吉祥嘅開光定嚴咒，咁可以辟邪鎮宅，遠離災難嘅。咁如果大家要喺呢個時間咧，咁啊拎一個旁身咧，咁都可以就 WhatsApp 我哋啦。另外啦，有一個滅定月真言，嗡波啦摩鈴托鈴娑下，嗡波啦摩鈴托鈴娑下。咁呢個咧就係地藏王菩薩嘅滅定業真言，咁大家咧就可以多多去念下啦。咁另外我哋有個網站 ASL421.com， 咁咧上面就應有盡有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上去睇下，睇有咩啱用啱睇啦咁樣。咁啊，所以如果你係想助印地藏卡啦，幫你燒衣包啦，代添香油啦，或者係請佛具啦，或者係要吉祥開光嘅令嚴咒咧，咁啊可以 WhatsApp 我哋。咁我哋 WhatsApp 咧係61774780，61774780，或者純粹想做一個無形英雄嘅，咁隔離就有個小 PayMe， 咁啊小 PayMe 之後咧就話助印地藏卡咁就得噶啦。好，咁啊感謝咁多位 ，thank you，拜拜。好啦，咁我咧就想嚟緊嘅片呢，咁啊每條片大概10零分鐘、11、12分鐘就算啦。咁因為呢重要嘅嘢都唔使講太多啦，都唔使磨咁耐，咁啊出多幾條片呢，咁啊好過啦。咁啊首先有幾樣嘢，我覺得係可以做一個叫做指標嘅。咁伊朗嗰單嘢，咁伊朗又話打，又話唔打，又話停，又話唔停。咁其實伊朗裏面呢，其實呢係冇一個人係可以話到事嘅。有一啲人呢係諗住停，有一啲人呢就唔諗住停。因為有唔諗住停嗰班人呢，如果佢哋一停咗嘅話呢，佢哋一定係俾人拎出嚟祭旗嘅，所以佢哋咧係唔會諗住停，所以咧就喺呢件事當中咧，一定係會同呢個美國就去撐住繼續打嘅。咁啊，務求咧令到成件事咧就唔好咁快停，咁亦都係希望咧利用咁樣打下咧，會扭轉呢個叫做美國嘅民意。咁但係喺伊朗裏面咧，亦都有啲大學生咧咁啊出翻嚟，咁出翻嚟咧就投訴啦，就話真正嘅敵人咧就係伊朗嘅政府咁樣。所以其實伊朗裏面而家咧就分開2批啦，一批咧就諗住同美國傾，咁啊投降嘅；另外一批咧就諗住繼續打。咁當然啦，繼續打嗰批後面係咪有人去支持咧？咁就肯定係啦。咁因為當伊朗呢件事搞掂咗咧，下一個要做嘅係邊個咧？咁其實背後嗰個人都知嘅，即係背後嗰個。叫做泱泱大國嗰條友都知，所以伊朗嗰單嘢佢係唔可以俾佢停嘅，而且咧不斷係會供一啲武器。咁但係供武器嘅當中咧，有一樣嘢都磨得幾緊要嘅，咁就係有關於石油。石油咧係磨得好過分。咁大家都認為喂，咁美國都要石油啦，係咪？咁但係其實美國嘅石油儲存量係超高嘅，佢係唔用嘅，佢係超高嘅。咁所以如果全世界死嘅話咧，美國係最後一個死嘅，佢一定係最後一個死嘅。咁但係當然啦，咁啊梗係唔會全世界石油就咁樣一齊去死啦咁樣。但係要死嘅話，美國係最後一個死。咁但係咁樣磨下嘅當中咧，對於經濟上面嘅損失咧，我哋嘅泱泱大國其實係好嚴重嘅。咁不論而家每一日有幾多嘅叫做公司去破產，或者有幾多嘅爛帳，有幾多嘅爛數，有幾多嘅錢係拎唔翻出嚟，有幾多叫做農民嘅血汗錢係俾人收歸國有，然後咧就一步步咁樣去剝削。咁其實係好多咁樣嘅狀況。咁啊，隨住呢種咁樣嘅狀況，再加埋外匯啦，即係外匯要將呢個叫做人仔又將佢推高啦。因為如果一降低嘅話咧，會有一個叫做骨牌式、雪崩式、不可反轉嘅
叫做反應嘅，所以佢一定係要將佢人仔推高。咁但係你人仔推高，你就需要外匯啦，係咪？咁但係你需要外匯之餘咧，喺呢個泱泱大國裏面咧，咁一啲叫做外資又不停咁樣走，所以而家佢係面對住一個兩難嘅狀況。伊朗一定要繼續攻，但係一定咁樣繼續攻咧，佢係其實蝕好多錢，一定係蝕好多本。咁但係而家自己喺裏面咧，外資流走，亦都要抌好多嘅外匯出嚟。咁就買翻即係美金出嚟啦，咁就買翻一啲嘅人民幣，令到個人仔咧就推翻高。咁其實係不斷咁樣去褪血嘅。咁啊，對於我哋呢個講埋先啦，即係喺呢個叫做國際上面嚟講，咁亦都係因為錢咧就少咗，所以咧可以叫做疏通嘅人咧，亦都咧係少咗咁樣。咁所以我哋見到全世界亦都有一種叫做慢慢嘅反撲。咁我哋可能下一條片先講啦。不論喺呢個叫做韓國啦，不論係呢個叫做英國啦，叫做日本啦、台灣啦，咁亦都咧係有啲人就開始去反撲㗎啦，因為嗰個控制嘅能力咧就低咗咁樣係嘛。咁其實呢單嘢都幾麻煩嘅，所以因為香港同埋隔離呢個地方就唇齒相依啦，一出事嘅話咧，我哋都不能夠獨善其身嘅，呢個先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咁樣。咁啊，另外有單嘢喎，咁就係呢個香港就好多人跳樓係咪？尤其是今日。咁琴日喺太古城咧就有一單嘢都幾 sad 嘅。咁啊，話説好似係個阿媽咧就跳樓，然後咧有個12歲女就發現咗。咁跟住好似話連個12歲女咧都頂唔住啦，即係得翻自己一個啦。咁佢可能真係好心痛啦。咁啊跟埋阿媽一齊走。其實呢單嘢係好 sad 嘅。咁嚟緊嘅事會唔會係更加多咧？咁都幾悲觀嘅。對於呢件事我都幾悲觀嘅。咁隨住如果呢2個星期嗰個恆生指數係托唔翻上去，或者係更加多嘅樓市啦，或者係更加多嘅不利消息，包括係唔俾一啲資金透過香港去投資全世界呢，其實係令到好多人出事，因為當中有啲人呢，其實佢哋買完層樓呢仲係供緊嘅。咁由於佢哋嘅職業可能係投資方面比較勁啦，咁即係屬於投資方面係比較着重啲啊，咁就唔係一啲可能係講緊醫生啊、工程師啊嗰啲咁樣。因為咧銀行個風險估計咧、風險評估咧，之前有人同我講過嘅。如果你係做醫生或者你係做工程師等等咧，個風險評估係好啲嘅。咁但係如果你係做一啲投資性嘅、比較彈性嘅，例如 sales 嗰啲咧，咁你個風險評估係低啲嘅。如果個市唔好嘅話咧，首選第一個收翻你嗰個銀主盤或者收翻你間屋嘅話咧，就係呢批人。所以因為香港係一個好重投資比例嘅城市啦，咁因此應該都有好多人就輸身家嘅，所以係一個連鎖反應嚟嘅。首先你銀主盤啦，然後拉低個樓市啦，咁啊跟住樓市同股市有相通嘅啦，係咪？咁然後嚟緊又話唔俾啲人喺香港嗰度投資全世界，即係話冇水食啦。冇水食嘅話，其實係一個不停咁樣去回復翻嘅過程，呢個過程好恐怖咁樣。咁而家另外啦，有2批人咧就將到會俾人收得好緊要嘅。咁第一批咧係網軍，呢個叫做九子離火雲、赤馬紅楊劍，主要就係收一啲虛假嘅、虛浮嘅、唔實在嘅講大話嗰扎人。所以嚟緊嗰啲網軍咧係嗰個下場好凄慘啊！好多人會出聲嘅，會去插一啲網軍，而嗰啲網軍亦都係會俾人插得好慘。但係佢哋都唔會一個特別好嘅下場啦，係咪？因為你收低啲錢都預咗噶啦。咁啊，另外咧幫人，即係幫一啲機構啊，或者係一啲組織去控制人嗰班人咧，嚟緊一定係有好多事情嘅，包括可能無啦啦有癌症啊，出街又俾車撞啊咁樣。咁佢哋嘅錢咧亦都係會化為烏有。咁甚至講得衰啲咧，有冇機會會禍延子孫呢？未必會嘅，不過咧同仔女拗撬一定係有噶啦，即係話，老豆老母叫你唔好噶啦，而家搞到咁樣啦，呢啲錢唔賺得噶嘛，嗱你又知道啦，我唔理你啊咁樣，咁一定係去到叫做妻離子散嗰個階段，因為而家係現世報啊嘛，所以都有因有果啊嘛，係咪？如果全世界都冇因冇果，呢個世界上個個都做得壞事啦，個個都唔驚啦咁樣。咁啊，然後咧喺重慶上面亦都有一啲叫反彈，因為重慶話說咧就有條狗，有條友就虐待一隻狗。咁然後啦，仲將嗰隻狗咧咁啊虐待到支離破碎啊，啲牙好似又磨到平晒啊，冇晒牙咁樣，咁啊引起一班人咧就去反抗。咁反抗嗰班人咧而家就向全世界求救啦。其實主要咧係向香港求救，因為佢哋同台灣求救，台灣唔理佢；同日本求救，日本唔理佢；同呢個韓國求救，韓國唔理佢。因為台灣、日本、韓國佢哋而家都可能有一個共識，慢慢形成咗啦，就係咧。
我知你係慘啊，但係我都覺得你唔值得幫。咁於是咧，佢哋就唯有向香港人求救，而香港人嘅反應咧，亦都係好冷淡，甚至咧係冷嘲熱諷，即係話咧當年嘅事件咧，我而家就一一都記得啦。我支持重慶警察咁打一啲維權嘅人。我不停咁樣支持重慶警察，咁有好多嘅叫做冷嘲熱諷嘅。咁第一樣嘢啦，我覺得咧就唔好即係唔好睇得咁深啦，亦都唔好太關心啦，因為呢啲係佢哋嘅事啦，唔好將一啲嘢揦上身啦。咁第二啦，阿魯迅都講過啦，即係唔好太憐憫呢班人，一切嘢都係自己攞嚟衰嘅就係咁樣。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就係咧。唔好睇得太深，亦都唔好話去冷嘲熱諷，係側跟食花生就算啦。因為呢單嘢首先唔關我事，唔關我哋事，亦都我哋係理唔到嘅。呢單嘢唔會係一個單一嘅事件，亦都唔會係一個短期嘅事件。咁等佢哋自己嗰個由根本上去清洗，呢個先係 point 嚟嘅。如果你咁樣插入去咧，其實都唔係 point 嚟嘅，都幫唔到手咁樣。咁但係咧，我哋就好驚有人出嚟咧，就對重慶嗰班人冷嘲熱諷。因為當對重慶嗰班人可能一冷嘲熱諷嘅話咧，咁佢哋有個分離心啊，即係大家覺得喂，原來香港嗰班人真係唔幫我哋嘅喎，我哋以為係大家同一種人，原來唔係嘅喎，咁於是咧就有一個叫做有少少分裂啦，即係有少少分裂出嚟啦。所以而家有一班網軍咧出嚟咧就話我哋支持重慶嗰班人，我哋一定要支持重慶嗰班人。咁有一班網軍不停咁樣講，咁我對於嗰班網軍我話冇嘢好講啦，即係你哋要咁樣講冇所謂嘅，即係嗰班都係水軍嚟嘅啫，係嘛？即係一個叫做維持一個叫做民族性嘅一班水軍嚟嘅。咁但係去到赤馬紅楊劫啦，好多人有自己嘅聲音啦，你亦都阻止唔到咁多啦，亦都冇乜人咧係透過主流媒體咁咧就去影射自己嘅聲音。咁所以咧而家每個人都係一個叫做獨立嘅意見發射體係呢單嘢都有趣啊！即係嚟緊對於人類嘅未來或者係香港嘅未來一個獨立嘅發聲係都幾有趣啊！咁樣咁當然唔係講緊話虐待動物有趣啦，即係費事俾人去叫做即係乘機去捉住一個 point 咁去講啦。咁另外咧嚟緊咧有一個叫做鬼打鬼嘅過程，呢個鬼打鬼嘅過程咧都不得了啊，係叫做99嘅過程。點解99咧？因為我哋香港人分兩種噶嘛，第一種投資美股，對於我哋所見到嘅事情，我哋唔會點樣理嘅，亦都唔會特別去理嘅。我哋嘅角度就淨係話，你出事啊，咁你出事，咁唔關我事啊。我又冇買呢個港股，我又冇買 A 股，我就買美股。咁你出事，咁我又唔會入去買嘅，我亦都唔會提早就拎貨走人嘅，因為我根本就冇貨喺手。但係對於裏面叫做栽得太深嘅人嚟講咧，即係入得太深嘅人嚟講咧，要講咧可以講得好大嘅。個大到係點樣咧？大到去一啲叫做基建，咁基建冇錢啦，咁發現一啲叫做貪污啦，咁會點樣咧？咁就會出現督人背脊咯，即係話喂，你俾錢啦，喂唔係喎，你俾錢嘅喎，呢單嘢你批喎咁樣。咁但係講到尾咧，大家都冇錢，大家都左推右推，所以其實咧大到可能一啲叫做投資上面啦，會係咁縮嘅。咁細到一啲可能喺政治上啦、軍事上啦，或者係一啲制服團體上啦，一定喺縮嘅情況底下咧，大家一定係叫做不停督背脊，一定係鬼打鬼嘅。咁但係呢個情況咧，幾時真係會出現得特別去明顯咧？我諗過完7月就好明顯嘅啦，因為過完7月係講緊咩咧？冇錢冇水，全世界可能去制裁呢個咩階段啊？咁因為我一直咧仲係諗緊咧，如果全世界會進行制裁咧，一定係有一個 point 咧係出嚟。呢個 point 就係有一啲地方對全世界一定係做咗一種好大嘅影響，而呢種影響係會危害全世界嘅。咁但係幾時先會去到逼狗跳牆咧？係咪7月之後咧，或者係6月尾咧？咁樣唔知嘅。咁但係會唔會6月尾咧？我諗就未必會。咁但係呢個美國嘅通靈英國嘅通靈師帕克，咁同埋嗰個泰國嘅通靈師，佢亦都係有講過一單嘢，就話見到一啲戰火見到一啲戰火咁樣，所以同我哋一直推測嘅嘢咧係完整嘅，都有少少係相近嘅。就係因為逼狗跳牆，去到一個階段啦，一定要將一個民族嘅情緒宣洩喺其他地方，因此可能咧就會更加多嘅衝突。咁但係喺可能台海、南海其他地方唔知你係咪衝突噶嘛？可能你真係乘機噶嘛，係咪？咁於是大家當呢個叫對峙嘅情況加深咧，好容易擦槍走火。當擦槍走火啦，全世界唔係仲同你講緊試底線嘅，即係唔係講緊話喂射1粒導彈啦，射2粒導彈啦，咁大家又傾又砌啦。因為今時今日呢個美國總統叫 Donald Trump， 佢唔係叫拜登，拜登就話咩都有傾有講，而跟住就將背後嘅軍火
嘅股票啊、軍火商啊，就將佢推高。拜登就係咁樣做。咁但係 Donald Trump 唔同啊嘛，Donald Trump 真係同你實幹型噶嘛，真係就射過嚟噶嘛。咁啊，所以之後會唔會引起一個叫做大戰嘅開端咧？喺一個大戰嘅開端咧，咁因為呢個一定唔會係the end game 嚟嘅，一定係一個開端嚟嘅。咁喺一個開端嘅當中，其實嗰個局咧已經係唔靚噶啦。咁可能有頭一場嘅衝突引起一種開端，咁但係咧，有啲人都仲係有一啲叫做實力嘅。咁我哋知道啦，2028年11月就係呢個美國總統嘅選舉啦。咁喺呢個美國總統嘅選舉嘅期間咧，可能有啲人會乘機，最後咧就去反覆，最後就去搏一搏嘅。咁如果呢下真係做埋呢個動作咧，咁就對於有啲地方嚟講咧就 the end game 啦。咁佢哋 the end game 咧，對於香港嚟講就係一個全新嘅命盤開始。咁但係香港一個全新嘅命盤會唔會即刻就叫做可以去温咧？未必可以温嘅，因為我哋可以想像到當時嗰個情況其實都進入咗一種叫做戰時嘅狀況。咁當時可能會有一種叫做臨時嘅即係臨時大總統啦，我唔知有個咩名啦，可能戰時特首、戰時長官咁樣，咁跟住就會有一啲人出翻嚟咧，用翻可能英國嗰種體系，好快速咁樣成立幾個不同嘅部門，包括係可能係教育啦、物流啦。叫做保安啦，或者係 ICAC 啦，係好快好迅速咁樣，因為本身用翻英國嗰套系統嘅話咧，係可以即刻就無縫銜接嘅，因為全世界都 buy 嘅嘛，係咪？咁所以其實咧，你話會唔會有拗撬咧？係會有，但係咧嗰套系統係有喺度嘅。咁跟住又剩低一啲叫做枝節啦等等嘅問題，因為我諗大家可能都聽過之前有一個叫做咩反對勢力係嘛？咁都叫做通緝犯啦。咁由呢個袁弓夷先生所發起嘅香港議會，咁其實呢個議會咧，你再俾佢温多1-2年嘅話咧，當全世界真係承認呢個議會嘅話咧，咁喺未來一個比較亂嘅局面裏面咧，就分兩種嘅。第一，美國仲會唔會承認你香港有一個咁樣嘅叫話事人咧？第二，如果美國或者全世界承認第二個叫做議會嘅話，咁邊個先係揸莊嗰個咧？咁成件事咧就無縫接軌咁就 shift 咗過去啊咁樣。咁呢件事話精唔精彩咧？我覺得係相當精彩嘅，亦都係發展得好快。咁但係我最終就係覺得唔好死咁多人啦，死咁多人真係好凄慘咁樣。咁但係呢個就係我哋 foresee 到嘅狀況。好啦，咁跟住咧我都唔知因為我張貓紙就喺度，咁但係其實我張貓紙咧我都冇特登去睇過，我亦都冇點樣去研究過咁樣張貓紙。有陣時我寫完啲紙喺度咧，十居其九都冇貓，都同貓紙裡面嘅內容都完全唔同嘅。咁掉鬼咗張紙去咁樣係嘛？好啦。咁嚟緊咧就平常心面對啦，我哋面對嘅事情。咁高呼一次啦，即係成件事嗰個流程係點樣咧？伊朗事件啦，跟住南海啦、台海啦，跟住可能發生一啲嘅叫制裁啦等等嘅事情。咁然後啲水未退啊嘛，咁亦都一個雨季就未嚟啊嘛。咁喺交迫嘅情況底下咧，好多人就九啊九骨。當九啊九骨咧，就係一個叫做冰山破散或者係冰山破碎嘅開始啦。去到個咁樣嘅狀況，所以嚟緊點解話7月定生死咧？因為其實都唔係定生死，7月係見到嗰個狀況係不可逆轉。如果7月救唔翻就不可逆轉嘅咁樣。平常心啦，食花生啦 ，OK。好，咁我哋嘗試出咗幾條片，話就話想10分鐘點嘅18分鐘 ，OK。Thank you，拜拜。